會出發去首爾樂園嘅，咁所以你見到今日都紮晒孖辮咁樣，同埋我今日帶咗我前幾日喺東大門買耳環，一邊係 Kuromi， 一邊係 Ubie， 跟住仲有一隻係 Melody 同埋 PC 夾俾咗我妹仔。買咗呢個入邊係 custard 嘅。原來呢度係個動物園嚟嘅，所以我哋要行多一陣先至可以去到嗰個樂園。我哋到啦，聽唔聽到音樂啊？耶！我想講而家落雨真係好可惜咯，如果冇落雨應該會好玩好多。同埋我想講拍片好瀨氣咯，真係。今朝本身係諗住去首爾樂園㗎啦，但係因為落雨啦，咁所以啲機動遊戲就唔開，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就唔去首爾樂園，就去咗樂天 Mart 嗰度行街同埋食嘢嘅。咁而家就準備去東大門行街同埋食晚餐。香港咧，韓國差唔多7點咧都係未日落咯，都係藍天白雲。而家勁好天氣咯，我想講。我哋啱啱食完嘢啦，咁樣而家就行去睇沙，同埋我想講相機嗰個柄咧，佢冇電啦，然之後撳唔到錄影同埋唔錄影，跟住就勁煩，次次都要撳上面。Hello， 今日係 Day 5， 然之後今日咧就要翻香港啦。不過翻香港之前咧就會去尋日冇去到嘅首爾樂園，係啦。咁而家就搭地鐵過去啦。咁但係可能玩到差唔多2點幾就要翻嚟酒店拎翻啲行李啦，然之後就會去機場噶啦。呢個我唔知佢會唔會倒轉，勁驚。
命啊！邊度嗌救命啊！여기까지였습니다. 작품이 안전바 올라가시면 시선 정면 바라봐 주시고요. 네, 기록이 내주세요. 올라가는 안전바에 붙이지 않呢個一啲都唔好玩咯，就係掉你上去揈兩個圈咯，一啲離心力都冇。笑啦！呢度有 BB 跳樓機同埋 BB 跑得好笑咯。我細佬係第一次玩呢啲，佢好緊張啊！冇嘢驚咯，佢係咁好驚好驚，一啲都唔驚，仲勁大風睇下我個頭髮，係咪好好玩啊？彈弓感。啱啱食咗少少嘢，然之後而家要繼續去玩。我哋要嚟玩呢個過山車啦！興唔興奮？興奮！期唔期待？期待 ！OK。因為太好玩啦，所以又玩咗第二次啊！好好玩啊！呢個 mini 過山車。Please don't press。你行過去，我幫你。海盜船係會濕身㗎。을 위하여 자리에就到咗機場，因為我哋班機點咗差唔多去到8點啦，咁所以而家就等下先，可能食下嘢同埋搞退稅嗰啲嘢先。덮어다 감정 따윈 다 싫어 싫어 난 인형이 아니야 찡그린데도 그것도 나야 보지 말란 보고봐 날 둘러싼 이 금기들相信大家已經睇完我第一集同埋第2集嘅韓國 vlog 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如果未睇第1集嘅話，就快啲去睇啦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